首先將啲鹹蛋打開，攞個蛋黃出嚟洗乾淨佢。然後將佢蒸熟，水滾後蒸10分鐘。蒸熟後呢，攤凍少少，將佢撳爛。將啲蛋打落個兜度，然後將佢打散。再加入煉奶、奶油同埋糖呢，將佢哋攪勻。將所有粉過篩，倒埋落個兜度。將佢搞到盡量冇粉粒。之後呢，又將佢過篩落鑊嚟煮。用中慢火將佢慢慢攪，煮到佢結呢，就加埋啲牛油同埋鹹蛋黃落去。再煮到佢乾身就差唔多啦。滗佢出嚟，將佢攤凍。再揩滑佢。然後碌成波仔，個波仔嘅 size 呢，就因個餅模而決定啦。就擺入雪櫃雪1個鐘。將個煉奶、牛奶同埋糖呢，倒落個兜嗰度，將佢撈勻。再篩入所有嘅乾粉料，將佢哋撈埋一齊。最後撈埋啲油入去，就可以過篩，擺入蒸籠裏邊，蒸佢20分鐘，水滾計。嗰啲粉皮熟咗之後呢，就將佢攤凍，搓至滑身。保鮮紙冚好備用。
攞啲糯米粉倒落隻鑊嗰度，將佢煮熟，愛嚟做手粉。所有嘅嘢準備好後，就可以攞個粉出嚟分體啦。用保鮮紙或者戴手套嚟做呢，就冇咁黐手。將牛皮壓扁，就擺個奶黃餡喺中間，用個虎口將佢慢慢包埋，然後擺落啲手粉嗰度，將佢碌一碌。再擺入個餅印裏邊印個餅出嚟，就完成啦。再將佢雪3幾個鐘，食落去效果會更好。食親手整嘅月餅，嘆翻杯花茶，人生一大樂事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